從前現在過去了再不來，無落葉長埋塵土內，開始終結總是沒變改。盧冠廷將會喺內地展開巡唱，呢日佢率先嚟到廣州宣傳同歌迷見面，仲現場演繹《一生所愛》，令全場嘅觀眾都聽得好投入。而盧盧亦興奮表示，等咗呢個機會75年，終於夢想成真啦！喺廣州咧，作為內地嘅第一站咧，我有一隻新嘅歌，我會送俾大家，因為呢隻歌係我新作嘅，係作俾全部嘅中國人。咁嘅歌詞之中係有廣州兩個字喺度嘅，咁我希望聽到呢隻歌之後可以同我一齊唱，因為係關於所有中國人嘅奮鬥嘅時光。盧盧為咗應付巡演，專登學會一口國語同觀眾互動，藉住呢個機會令觀眾認識佢嘅作品。廣州嘅朋友，我愛你，我希望你來看我的演唱會，我會盡我的能力令到你們開心。香港個樂壇由羅文開始一路到而家都有新嘅歌星唱我啲作品，好多人都唔知道嗰隻歌原來係我作嘅，佢哋唔知嘅。嚟到睇我演唱會，原來嗰隻歌又係我嘅，哇！嗰隻歌又係我嘅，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令到啲觀眾係認識盧冠廷呢個人。盧盧曾經喺去年開 show 時感觸表示，人生最遺憾係親生媽咪唔認佢。今次個 show，盧盧亦會特別編製一首從未見街嘅《一生所愛》版本，憑歌寄意。一生所愛係每一個人都擁有嘅，我唱俾個心裏邊，唱俾我媽媽之外。其餘嘅全部都係俾觀眾嘅，因為我親生媽媽，我當然知道佢係邊個啦。佢係一個好有名嘅人啦，但係我唔可以講佢名啦，雙親不可以接近啦。呢個我係深深不忿。我希望有一日佢生出嚟嘅兒女會翻嚟認翻我。如果佢哋翻嚟認翻我，我就可以講佢個名出嚟俾大家聽。盧盧同太太唐書琛一直恩愛如昔，亦係眾所皆知嘅 soulmate。多年嚟，兩人自然地合拍唱出好多大智慧嘅作品。即係佢係一個好奇嘅人啊！佢嘅中文好渣㗎啫，即係讀好少中文，睇好少中文書，但係唔知點解佢一作起詞上嚟咧，我覺得佢係超越好多人。佢嗰種歌詞嗰份智慧我諗係天生嘅，我都好難解釋咁我好幸運有我太太作為我嘅伴侶，係幫助我嘅事業行到今日。